前2日曬咗啲臘肉啦，今日就攞嚟整生炒糯米飯試下先。啲糯米索晒臘味嘅精華，啲臘肉曬完之後呢，肥肉又卜卜脆，一啲都唔入口喎，正啊！咁之前曬嘅臘肉呢已經整好咗啦，今次就用呢一小節炒飯嚟試下咩味先。首先呢，就係將啲臘肉切粒啦，呢度呢係一條臘腸切粒嘅，冬菇呢就準備5、6隻，浸腍之後呢就切粒。呢度呢大概1執蝦米，用水浸到佢出味先。咁如果有蝦乾嘅話呢，就更加好啦，會香啲嘅。然之後呢，蔥呢就分蔥頭同埋蔥尾分開放喎。同埋呢一個糯米呢，要提前浸4、5個鐘到啦。咁浸完之後呢，將多餘嘅水倒咗佢先，就可以開始炒飯啦。首先鑊裏面噴少少油，然後將冬菇、臘腸、臘肉同埋蔥頭倒晒落去，炒到佢哋出咗味先。跟住收到最細火，將啲糯米倒落去炒，炒勻之後呢，就倒埋啲蝦米落去繼續炒。咁炒到啲糯米半透明呢，就可以倒啲浸蝦米嘅水落去啦。咁一次倒少少，唔好倒咁多水喎。兜勻佢之後呢，冚埋個鑊蓋焗下佢。咁焗到聽到噼噼啪啪嘅呢啲聲呢，開蓋繼續倒少少水，兜勻佢，再繼續焗。咁重複呢一個步驟4、5次到啦。見到糯米透晒明，就攞幾粒試下個口感。如果覺得 OK 啦，就準備少少水，倒少少豉油同埋糖落去，再倒落啲飯度，轉大火係咁炒，炒到啲飯呢乾晒身啦，啲水俾啲飯吸晒，將啲蔥花倒落去炒勻佢呢，就大功告成啦。炒呢個糯米飯呢唔急得噶吓，水呢每次都只可以加少少，細火炒，等啲糯米呢可以有足夠嘅時間去吸收臘味精華。呢個生炒糯米飯呢食落咁香可口，真係同普通嘅炒飯風味呢係完全唔同噶。